好啦，我身邊嘅靚女阿玲啦，係阿玲， ，hello。阿玲好耐冇見啦噃，不過成日電視見到你咯，好驚咩？唔係啊，唔係好驚，今日我哋煮乜嘢啊？我第一次落廚啊，所以驚啲。咁我驚啲喎，我已經走先啦，導演。放心，有醫療券嘅。有醫療券都用晒㗎咯，差唔多。點啊？唔使用，唔使用嘅。你嗰啲醫療券可唔可以轉名俾我啊？唔使用啊，唔會有事嘅，食你唔死。今日咧我就會煮一個清酒蜆煮意粉。呢啲蜆咧就係預先浸好佢，最好咧就加啲鹽落去啦。點解咧？可以幫佢吐沙，即係吐得乾淨啲咯。即係鹹一鹹嘅啫，我哋可以係，跟住而家咧就應該就係整咗個蒜頭先。整咗個蒜頭，個蒜頭搣得㗎咯喎，其實就咁搣開攞一粒粒出嚟得㗎咯，唔使切開。唔係啊，唔係啊，要好多粒㗎。好多粒啊！喂，點樣揀啲蜆靚唔靚咧？其實你知唔知啊？今日嗰個阿姨話呢啲靚咯。今日嗰個阿姨話邊啲靚咁貴啦？我知，我記得啦。好似話咧，煮出嚟咧，如果啲蜆全部開晒嘅話，咁就係佢新鮮嘅。即係唔開咧？唔開就會死咗好耐咯，即係度條。咁又會臭係嘛？係啊。咁但係你未煮之前，你點知佢靚唔靚咧？未煮之前。你未煮之前，你唔知靚唔靚，我問你點揀蜆啊嘛？嗱，可以睇啦，呢啲蜆咧，佢即係有嗰啲餡啊，伸咗出嚟。呢啲餡啊？係你夾心掹咗出嚟㗎嘛？呢啲餡。佢自己走出嚟㗎。我即係呢啲咁啊！誒，啱啱捉翻入去喎，即係呢啲為之新鮮。係啊，即係佢仲係生嘅。咁啊，啲阿姨冇呃你咯，去邊個街市買你？紅街市。紅街市啊？係啊。有冇成日行下街市啊？陪媽咪？冇㗎。冇㗎。第一次啊，真係。咁又唔係，我屋企會烚菜咯，淨係用水烚菜心食咯。咁健康？我唔知咁 fit 啦。唔 fit 嘅就係唔必水先要。所以要食多啲水烚菜心等 fit 翻係嘛？係啊。咁啲蒜蓉點啊？我哋搣晒啦。跟住我就切啦。切粒定咩？切碎啊！切碎佢。使唔使攞把大啲嘅刀俾你啊？使唔使攞把大啲嘅刀俾你啊？唔係咩？大啲好多。阿玲啊，啲蒜咧，嗰陣衣咧，仲未甩㗎，你連衣切嘅。你唔幫我搣？我唔幫你落廚喎而家。頭先我着晒圍裙，但係今日係你落廚，唔係我落廚喎。啱啱請你翻嚟喎。Yes ma'am。仲快啲幫我搣。係咪要切蒜頭？切蒜。哦，切蒜頭好。意粉要煮幾耐啊？我驚你啊！啲意粉咧就煮2至3分鐘。2至3，即係由水滾計你。不過我都。但係你咁樣得閒無事睇下佢死得未咧？即係2至30分鐘都未得喎。唔係啊，通常都係憑感覺嘅，其實煮手。有冇喺屋企試過試練過呢個菜咧？冇啊。一次都未啊？未啊。一嚟就煮俾我食啊？咁多謝啊！我知係你啊嘛。你知係我先咁整蠱啊嘛？心定都冇剔菇啦，唔緊要啦。你咁講我仲驚。我哋就首先用啲橄欖油。橄欖油。橄欖油記住喎，橄欖油唔好太熱喎。知唔知啊？我知啊。高溫嘅橄欖油咧，唔好食嘅煮出嚟啲嘢。係啦，所以咧就要撳低啲啦。冇錯啦，都係我講嘅啫，你講嘅啫。跟住我哋咧就俾一定份量嘅橄欖油啦，少少啦。啲份量咧就係秘密，因為淨係你先知嘅啫。呢個係憑感覺㗎嘛。憑感覺。跟住咧，爆香啲咩啊？跟然之後就擺啲蒜落去。炒到點啊啲？有啲金黃。哦，都起碼你仲知。我你話炒到黑色咁我驚。咦？唔使驚。啊，女仲喺大廳，得啦，差唔多啦。咁我就可以揾一條落嚟試下。你咪啱啱咧，阿蘇娜就教我哋點樣試意粉喎。咁咧就攞一條出嚟咧，就攞一條出嚟咧就好熱嘅。咁啊試下。入邊個心咧有啲白色嘅咧就為之 OK 啦。不過我呢個咧就入邊成條都白色嘅，即係未 OK 啦。跟住點啊？跟住咧就我哋俾雞手落嘅喎。好，要加少少鹽嘅噃，你知唔知啊？呢位小朋友。哎呀，唔記得咗。哎呀，唔記得咗唔緊要，而家教得。唔記得咗咋？知唔知咩係鹽啊？呢位小妹妹。好啦，我哋就咁掉。咁攞啲鹽俾我啊！個表我煮㗎，點解啊？幫忙啊！我請你翻嚟做咩啊？係喎。即係收你個2-3千蚊咋？加未先？要加未？差唔多㗎。嗱，你睇住先嗱，仲有啲香料啦。呢啲唔使理嘅。仲有呢啲啦。落味。你憑感覺啦。又憑感覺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準備呢兩個嘢。呢兩個燈紅椒。你估下攞嚟做咩？半碟啦，唔通食得咩？
睇你，我諗你都唔夠時間研究呢兩個嘢可以點炒得好食㗎啦。要拌得靚咧，係一個學問嚟嘅。你仲唔快啲幫我整？哇！你指意我，喂，開晒啦嗱，哇，幾靚！未開晒啊 OK， 我使唔使加翻啲鹽啊？開緊啦嗱，睇到幾靚啊！一隻隻開，哦，見唔見到嗱？睇下呢隻。撈起一啲蜆，有冇地方？有，攞呢啲蜆先係咪？係，淨係撈起啲蜆㗎喎。淨係撈起啲蜆。係啊。有冇加啲胡椒粉啊？唔使。唔使，真係唔使。係啊。唔係啊，啲汁要留喺度。啲汁要留喺度，淨係留起啲蜆。係啊。咁你留起啲蜆咧，跟住就我哋揾個碗啦，攞起佢。使乜過冷河啊？唔使。意粉喎，真係唔使。我嘅意粉唔使，加啲橄欖油啦。跟住咧，你嗌露露啊？嗌露跟嗌露露咁啊？嗌露露。係啦，得啦，啱啊！好變態。你信我先得㗎。可以再加多啲橄欖油。加翻啲橄欖油。係啊，所以都幾肥嘅。係啊，唔係橄欖油唔會肥㗎嘛，橄欖油係啲不飽和嘅脂肪嚟㗎嘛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加埋呢啲。咦？係啦，翻兜啦，真係。翻兜。你想咧切絲一啲。哦，你早講啊嘛，佢 OK 㗎咯噃，啲意粉。我呢個未 OK 啊。你呢個未 OK 啊？係啊。咁咪上定碟先啊？未啊，唔得啊。好啦，我哋照擺落去啦。呢個半碟，頭先你又話半碟。唔係半碟啊，即係都算半咯。睇落去個視覺上咧，食得好衝擊啊！好衝擊，即係等我對住你又好衝擊係嘛？即係視覺上咧感覺好吸引。你仲要係啊！你仲要黃椒啊！你唔好係咁切隻紅椒先得㗎。我使唔使試下味啊你？係喎。呢啲咧，呢啲咧，呢啲咧。呢啲等陣先，最尾㗎。等陣成條插喺度啊！種花咁種啊！哦，種翻兩棵9層塔咁。喂，唔得煮過火㗎咯喎！得啦得啦。得啦，掉埋落去啦，係啦嘛。喂，咁又唔好咁啊，大佬。仲有你側邊嗰啲衣嗰啲未切，得未？跟住就可以落呢啲啦。係啦，點落？呢啲咧就點落？係啊，洗咗未㗎？洗咗嘅。嚇死！我哋咁樣搣落去啦，呢啲係香草，跟住其實想得碟啊。係啊！你撳唔夠力㗎？我夠啊！我夠。晾住。哇，OK，好，即刻試食先啊！喺我哋呢度真係好，準備你嘅餐，我哋擺低。雖然個廚房你咁 hea 啊，不過唔會影響到我哋試嘢嘅。試你隻蜆先，試下，自己都要試下㗎喂，嚟試先啦，你先啦，呢啲 first 唔緊要㗎，你食先啦。咁熟嚟一齊啊！1、2。食毒藥咩一齊？好有蜆味，不食好有蜆味啊！咦 OK 喎，未死喎，我未死喎。我覺得就試下個意粉，好似唔夠酒啊。唔夠就係啊，白酒會香啲。白酒會香啲。白酒會香啲，試埋個意粉先。試埋個意粉咯，試埋個意粉。唔使驚啊，冇事啊，快啲試埋意粉啦！咁硬嘅個酒，意粉脆皮咁樣嘅，你冇理啊！因為有堅持力啫，咁俾心機係咪？得唔得？冇對個意粉。哎呀，激到我跌埋條帶添又。如果第一次落廚嚟講咧，唔好笑。第一次落廚嚟講係真係，即係咧，攞住個意粉咧比較有煙韌嘅感覺咧，即係好似初戀啱啱相識嗰種膠面。既然你都話得你嘅初戀好似碟意粉咁咯，咁你想唔想知道我對呢碟意粉咩感覺啊？一塌糊塗，即係你嘅初戀係咪就係一塌糊塗咧？睇下。亂晒大陸，覺得好靚喎。味道咧就尚算 OK 嘅，不過以你話第一次煮嚟講咧，我都話可以接受嘅。你問我俾幾多分啊？100分滿分我俾幾多分好啊？你想俾幾多分啊？哦，好啦，70分啦 ，OK 嘅，中上啦，中上。